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廣州嘅服裝批發市場啦。之後再同大家去流化賓館度飲下午茶，只需要73蚊有找就可以食6款點心㗎，仲包埋茶位添啊，性價比係超高㗎，個個。呢度係廣州地鐵2號線或者5號線嘅廣州火車站地鐵站。我哋咧響呢個地鐵市政通道6口出嚟，之後咧就上呢條天橋，行過天橋就係我哋要去嘅流化賓館啦。呢一邊咧因為靠近火車站，所以就肯定有大型嘅批發市場啦。呢一條係站前路，站前嘅意思就係火車站前邊。站前路嘅兩邊仲有站南路、站西路，主要都係服裝批發市場。仲有幾間鞋業批發市場㗎。同13行唔同嘅係，呢邊主要係做外貿生意嘅，好多發展中國家嘅外國人都中意過嚟呢度攞貨㗎。呢邊仲有個特點啊，就係高仿貨比較多，好多超 A 貨都可以喺呢度揾到㗎。咁我就簡單咁介紹一下呢邊嘅服裝批發市場啦。後面國際時裝城係行韓系簡約輕熟風格㗎，好多淘寶店咧都中意過嚟呢度攞貨㗎。流化服裝批發市場主要咧係做基礎嘅比較實用嘅服裝，外貿嘅最中意過嚟呢度攞貨㗎。呢個場咧就好少個人會逛嘅，大部分咧都係外商嚟逛嘅。所以個招牌咧都係寫好多唔同嘅地方嘅文字㗎。白馬服裝市場係走高端輕奢路線㗎，做嘅咧都係中高端品牌。呢個場咧就唔單止有外國人逛，中國人咧都好中意逛㗎。一馬服裝城主要咧係做成熟風、輕商務風嘅服裝，好多白領女裝店咧都會過嚟呢度攞貨㗎喎。呢個場咧都係國內嘅人逛為主㗎。APM 時代國際服裝城走嘅咧係韓系時尚風，咁好多做直播間嘅小姐姐都係着呢度嘅貨㗎，係直播電商網紅小店攞貨嘅地方啊！後生嘅咧直接逛呢度就可以啦，一睇知全部都後生仔啊！我哋拍個過程咧，有唔少人遞卡片俾我哋㗎，問我哋要唔要去睇超 A 啊？所以其實佢哋都唔介意有人介紹佢哋啲超 A 㗎喎，好似廣州特產啊！逛慣咗，仲有位坐，有得食蛋糕添啊！呢個環境真係一流，成家大細出動過嚟買衫㗎。我見有好多外國人企喺呢度拍呢個景喎，係未見過咁勁嘅停車場，又真係幾大幾勁下喎。站西路呢度有好多鞋業嘅批發店鋪㗎，想買鞋嘅呢就可以過嚟呢度啊。琳琅滿目，咩店都有啊，賣鞋底嘅、賣鏈嘅、賣鞋面嘅、車成咗成品嘅都有，應有盡有，咩款式都得。你行呢啲咁嘅鞋嘅批發店呢，就會比較大陣嗰啲皮嘅味道啊。呢段路係最多人、最多外國人㗎，車又多，人又多，行起身係最有難度㗎。如果你想揾復刻嘅所有嘢，站西呢度就最多啦。不過都賣得好隱蔽㗎，係唔會直接放出嚟賣㗎喎，要靠你自己去問㗎。人哋仲要睇你係咪釣魚執法㗎。站西最出名咧就係金都國際服裝城，仲有就係佢對面嘅金寶外貿服裝城，都係走老錢風㗎，比較多復刻款啊。你應該明白復刻款係咩意思啦吧？如果唔明嘅就算啦。喺呢度你可以由頭到腳，再到飾物、手錶都買齊，用3000蚊買出30萬嘅感覺。嗱，既然講咗咁多啦，就再透露多啲好少人知道嘅嘢啦。廣州呢係有一個鬼市嘅喎，係全國最高端、最高版本嘅復刻市場。佢呢就係白雲石井嘅領龍國際啦。正常呢係夜晚12點先會開門㗎，如果特殊時期就會唔開門。就算你想揾一模一樣嘅復刻版本，都係有方法可以揾到㗎。所以有好多抖音嘅富豪主播都係用領龍嘅貨裝身㗎，有需要嘅觀眾可以去逛下喎。介紹完附近嘅服裝批發市場，我哋就去食嘢咯。行過天橋之後就會見到流化賓館㗎啦。流化賓館係嚟流化採購服裝嘅外商最中意住嘅酒店啊，係4星級酒店。1972年開業，已經好有歷史啦。2006年嘅時候咧就裝修過。26平方米嘅房咧，一晚房費大概係300蚊出頭。
可以搭電梯去3樓嘅文苑大酒樓㗎。咁我哋就行樓梯啦。有介紹自己酒店嘅歷史㗎，真係好有歷史㗎。嗱，由起好啦，到後期嘅各種外觀裝修啊，都有展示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流化賓館依家嘅大堂啦，都幾靚㗎。裝修嘅話就係老式酒店嘅裝修咯，比較大氣嗰種嚟嘅。行咗入嚟呢，係有少少香味嘅，但就唔算係嗰種5星級酒店嘅香味咯。話晒都係得4星級啫。咁我哋要去嘅文苑大酒樓呢，就喺呢個方向，需要行樓梯上去嘅喎。咁行到上嚟咧就見到啦，其實都幾闊落㗎呢空間，而且咧係全程有空調㗎，好涼爽。嗱，喺度向右轉，見到個水池，之後咧就可以搭扶手電梯上去㗎啦。再上去先係文苑大酒樓啊！我哋要食嘅就係流化賓館3樓嘅文苑大酒樓啦。文苑大酒樓係流化賓館自營嘅中餐廳，以前呢度咧就係宴會廳，後嚟就改名叫做文苑，分咗幾個營業時段嘅，需要留意一下。我哋依家都係行入去睇睇啊，全程有空調都幾涼爽㗎。入到嚟咧係要攞一段仔嘅樓梯㗎，路上都幾多呢啲梯級㗎喎。呢個翠園廳咧好有歷史㗎，好耐之前就喺度㗎啦。其實一行入嚟咧都感受到個年代感㗎，不過咧就維護得幾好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入嚟睇睇用餐環境係點㗎啦，就係咁樣嘅，全程咧係鋪咗呢個地氈嘅，所以行起身咧係唔會有聲嘅。不過啲台凳就比較難拖動啊。咁就有細台亦都有大台嘅。下午茶時段咧就只可以揀套餐嘅啫，係冇得單點嘅喎。套餐咧可以提前喺抖音度買嘅，搜索流化賓館就可以睇到呢個套餐㗎啦。提前買嘅話咧係72蚊9毫子嘅咋。咁我哋睇睇有啲咩菜式可以揀啦。12揀6嘅菜式係唔可以重複揀嘅，分別咧就係有白灼菜心、蘿蔔牛雜、排骨拼鳳爪飯、糯米雞、醬味蒸鳳爪、古法馬拉糕、蜜汁叉燒包、流化蝦餃王、文苑乾蒸王、黑椒牛仔骨、紅豆沙糖水係有2碗嘅。咁仲有咧就係棗王椰汁糕啦，包咗2個人嘅茶位費嘅，使用時間咧係有講明㗎啦，下晝嘅2點鐘到4點半嘅。如果係超出人數嚟食呢個套餐嘅話咧，係要收每人8蚊雞嘅茶位費㗎。咁我哋咧都問服務員攞咗平時正常嘅點心紙嚟睇睇嘅，可以見到啦，佢最平嘅點心咧係大點14蚊，最貴嘅點心咧係精點28蚊。咁下午茶咧呢啲點心係全部都冇得單點嘅喎，係冇得點嘅，所以就係睇睇就好啦。咁平時茶樓有嘅品類咧佢都係有㗎，有精點啦、明檔啦、拉腸啦、其他嘅點心啦。背面嘅話咧就係一啲嘅鑊氣炒菜啦，大概就係咁樣嘅。而呢啲咧就全部都係飯市先有得點嘅。有需要嘅話就自己停低度慢慢睇啦，我哋去落單啦。蘿蔔牛雜上到嚟咧係仲標緊煙嘅，聞到有香味嘅。幫佢睇睇呢啲牛雜啊同埋蘿蔔嘅表面咧係已經比較乾陣陣嘅啦。佢啲內臟咧浸咗喺入邊好耐。咁睇睇呢個牛雜啊，啲髀嘅咧係牛腸喎，咁樣嘅，入邊就咁睇都算乾淨嘅，有一定嘅厚度嘅。而另外髀嘅咧睇上去似係牛肺啦。就咁睇落嚟係只有呢2種牛雜咯，量嘅話就唔算多嘅，一個人食嘅話就飽啦，2個人咧分住食嘅話就啱好。賓聞上去都幾香，所以都幾吸引嘅。先試佢嘅蘿蔔啊，咁樣嘅，大概應該係有3到4嚿咯，都大嚿嘅，而且係標煙嘅。炆得夠腍夠入味喎，而且有少少地辣啊！見到係有少少辣椒喺上面嘅，咁樣幾惹味嘅，都 OK 好食嘅喎。個湯汁咧而家咁睇咧係會明顯見得出係好濃郁嘅佢湯色，所以就試埋佢啲牛雜咧，應該都幾入味㗎。不過咧我就覺得要點翻多啲少少呢個湯啦，呢個係腸。口感腍為主咯，但係唔算話腍得一劈嘅，但係真係唔係好明顯，佢唔係好明顯脆嗰種咯，冇咩異味嘅，質感或者少少鞋嗰種咯，但係又唔係好粗鞋嘅，就係嗰種內臟浸得好耐嘅質感咯，即係炆係炆得夠晒時間㗎啦，味係夠晒㗎啦，腍都夠腍啦，但係就揀嘅部位會差啲，所以就一啲都唔脆嘅。之後就試一試佢呢個肺啦，咁樣嘅肺。佢係洗得乾淨嘅，冇異味嘅，但係本身嗰個材料唔算太靚，所以係有啲咁多嗰種牛嘅體味嘅。但係個汁咧調得幾好嘅，因為有啲辣味喺度啊，可以辟咗佢哋嗰種異味，同埋咧會顯得成分嘢比較惹味，你會想食咯，起碼。
食咗咁啊3件嘢啦，暫時係唔覺得頸渴嘅，所以味精咧應該就唔係好嚴重嘅啫，頂多係有少少辣，所以就想飲水。佢啲腸咧係乾淨㗎，都唔會有異味啦。個肺咧亦都係吸滿晒啲汁嘅，個汁調味咧又冇問題喎。73蚊有找就可以食6款點心，仲包埋茶位，其實圍到係10蚊一款點心㗎咋，就有呢個品質同埋呢個味道，性價比好高啊！燒賣咧係比較大嚿㗎，都係標住煙咁樣上嚟嘅，一籠咧係有4嚿嘅，外邊咧就過咗黃色嘅燒賣皮咯，入邊就係豬肉餡嘅，上邊咧就瞓咗隻蝦，不過呢個蝦睇個樣咧就只係嗰種慣用嘅冰鮮蝦啦，咁仲有啲蟹子喺度，咁睇夠咗就開餐啦，瞓低佢先。佢都幾多嗰啲醬㗎喎，好明顯啊，攞嚟黐住隻蝦嗰個。呢個出品麻麻地喎，呢個唔係好得喎。佢無論口感同埋個味道同普通啊嚇，已經唔係話啲咩高級嘅茶樓啦，普通茶樓係有少少差距嘅。佢嘅肉咧緊實，但係有雪味。皮咧黐牙唔乾爽，調味嘅話咧唔會太過鹹嘅，亦都冇味精嘅，但係亦都感受唔到肉嘅香味。所以呢個乾蒸燒賣王咧，我覺得係好可能預製嘅咯。流化蝦餃王一籠咧係有3隻嘅，亦都係標住煙咁上嚟嘅。不過呢3隻嘅賣相咧就唔係好好咯。可以睇睇呢個頭啦，係完全唔趌㗎，一啲都唔氣宇軒昂㗎。而且3隻蝦餃擺嘅位置咧係好凌亂咯，即係擺到下邊張紙都唔平嗰種啊！仲要上面嗰啲蟹子咧已經係跌晒咁滯㗎啦，成個樣咧唔係好睇嘅。雖然個籠咧係乾淨嘅，所以呢隻蝦餃呢個賣相係俾唔到分佢嘅咯。咁我哋夾起身睇睇啊，係黐紙嘅，但係都唔爛嘅。哇！不過拎起手之後，我感覺有啲似魚製喎。你睇佢嗰陣皮咧幾咁厚啊！而且嗰個質感咧係好糊好黏嘅感覺嚟㗎，係一啲都唔清晰㗎，睇唔到入邊嘅餡嘅，只得個輪廓就有少少紅色啊，有少少黃色咁樣嘅咋，同平時嗰種手工製好靚嘅蝦餃唔一樣嘅嘢嚟㗎。呢個頭咧就叫做唔吉啦，同埋叫做一大劈啦，真係好厚啊！一般唔吉頭嘅咧就係預製㗎啦。睇夠咗就開餐啦，不過都幾大隻幾重手嘅，稍微擺一擺就會黐匙羹嘅。餡料咧係多嘅，係飽滿嘅，有成2隻大蝦嘅，而且咧係有落筍粒落去嘅。啲蝦口感咧係爽脆嘅，但係亦都係冇鮮味嘅。不過呢個蝦餃咧係有調味，所以食落去咧係會有啲味道嘅，稍為有啲鹹味，同埋有啲咁堆堆嘅豬肉嘅味道喺度咯。哇！不過嗰個皮真係好黐纏啊，黐纏到好誇張嗰種啊，即係又會黐牙啦、黐脷啦、黐晒成個口啦，仲要黐筷子又黐匙羹，食一啖落去咧黐晒所有嘢啊，而且仲要好厚嗰種啊，係一個好黐纏嘅蝦餃。循例拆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搣開呢隻蝦餃，都幾輕鬆㗎喎。佢皮雖然厚好黐，但係你話要整開佢咧又真係唔難嘅，因為佢唔硬啊。嗱，見到入邊咧個餡料係好豐富㗎，好大隻蝦，有成2隻啊，滿滿嘅蝦，仲溝咗啲豬肉落去添。味咧主要係嚟自個豬肉㗎，仲有呢個筍粒啊。咁睇睇呢個皮咧，真係好厚，一啲都唔透光嘅。呢個皮係非常之厚嘅皮啊，而且真係好黐啊，同隻筷子已經糾纏不清啦，完全掹唔出嚟，連碗都黐埋。所以佢嘅口感係非常之明顯嘅。嗱，佢嘅黏性係咁大嘅，黐到好交關嘅，燉都燉唔喐㗎。醬味蒸鳳爪一籠咧係有成4隻鳳爪㗎，下邊仲擺咗啲花生添。呢個醬咧就稍微顏色偏鮮豔咗啲咁多咯，係喺現場睇嘅話會有少少鮮紅色嘅感覺嘅。咁下邊嘅醬咧唔會太過多嘅，而且唔會有嗰種一撇一撇嘅嘢喺上面嘅，睇上去咧個質感都可以嘅。咁用咗啲紅辣椒同埋青辣椒嚟做裝飾㗎。咁睇夠咗，我哋就睇睇隻鳳爪啦。一夾起身啦，有嗰個醬味嘅香味嘅，稍微有啲辣嗰種香味喺度㗎。鳳爪咧係切開咗一半嘅，而且咧係剪咗啲腳趾㗎啦，食起身咧就唔核突嘅，比較方便㗎。嗱，質感咧係咁樣㗎，其實都幾大隻嘅，咁嘅大細。開餐啦！一咬就開，味道嘅話就稍微有啲辣味咯。佢唔會太多個醬嘅，呢個調味就好普通嘅蒸鳳爪嘅調味咯，茶樓蒸鳳爪嘅調味咯，炆得夠腍。啲軟骨嗰度咧仲有少少爽嘅感覺添，口感係唔差嘅。起碼呢份咧係正常水平咯，雖然唔突出，但係起碼唔好唔合格得㗎啦。因為人哋成本先至圍到10蚊雞碟啊，所以我覺得係
呢種水平咧就已經係完全接受噶啦，係滿意噶啦。咁除咗鳳爪之外咧，佢仲有花生嘅，啲花生咧仲要比較大粒添啊！我係好中意食鳳爪入邊嘅花生嘅。得啦，因為個花生非常之得啦，個花生竟然係仲會即係唔單止係粉嘅，佢外邊係會仲有少少脆嗰種啊，即係嗰種咬入去爽嘅，然之後再粉嘅嗰種花生係最正嘅，佢仲要入晒味嘅，一啲嗰種異味都冇嘅，係新鮮嘅靚嘅花生，最緊要係好大粒啊，同埋俾咗好多啊，即係嗰個可食用比例咧係比較高嘅。呢個鳳爪咧，我覺得係比較正。黑椒牛仔骨係最多肉嘅點心啊，非常之大盤肉啊，上面又係裝飾咗紅椒同埋青椒嘅。咁睇睇牛仔骨啦，係好大嚿㗎。咁見到上面有粒粒黑色嘅嘢嘅，嗰啲咧就係黑椒啦。咁樣仲係標誌煙上嚟嘅一個點心啊。咦，牛仔骨下邊仲有芋頭嘅添喎，呢個做法有啲似我哋平時嘅蒜蓉蒸排骨啊。真係肉量最多嘅點心啊，咁大嘅牛仔骨喎。呢個幾特別喎，我覺得係好食個噃，而且冇咩預製嘅感覺啊，因為呢個味道同出邊嘅唔一樣啊。嗰呢個黑椒牛仔骨咧，唔單止有黑椒味，仲有啲咁多咧，好似蒜蓉蒸排骨嗰種甜味喺度㗎，所以個味道咧係好過癮嘅，而且咧係平衡得比較好嘅，即係就係呢頭辣完嗰頭會覺得少少地甜喎，覺得個肉咧係比較香嘅。但係咧感受到選材咧應該唔算好好嘅，因為佢係會有比較明顯嘅筋嘅。不過因為切得唔會話太過厚啊，所以都方便咬嘅，唔攝牙嘅。咁啲肉咧係稍為醃過下嘅，所以係會比較嫩滑嘅，冇咗嗰種好明顯嘅嗰種肉嗰種質感喺度咯。但係咁樣咧就會更加容易咬一啲啦。話晒佢唔單止有嚿骨啦，仲有啲筋啊嘛，係咁樣醃一醃咧先方便食嘅。下邊仲有咁多嘅芋頭，梗係試試啦，全部都芋頭嚟嘅。真係冇咩大嘅問題喎，成個黑椒牛仔骨係 OK 好食嘅喎，啲芋頭咧係好粉嘅，而且本身仲有少少嘅芋頭香味喺度，吸收咗外邊嗰啲稍微辣啊、稍微甜嘅味道之後咧，成個係好正嘅。但係咧食芋頭嗰時會感受到，好似仲擺咗少少嘅檸檬葉落去喎，有少少嗰種清新香味喺度喎，好神奇。肉上面咧係會有啲綠色嘅嘢嘅，佢哋咧係檸檬葉啊。咁呢個味道咧係同出邊啲預製嘢唔一樣嘅，所以一食咧就知唔係預製嚟㗎，而且個調味咧好有個性啦，有個性得嚟咧仲要係好食嘅噃，幾特別嘅搭配呢個係確實係唔係預製會撞到嘅味道咯，同人哋嗰啲唔一樣嘅係。呢個點心咧唔單止肉量大啊，調味亦都係好好嘅，先10蚊雞就會為到好抵食啊！呢盤點心就真係性價比超高啦。左旺椰汁糕一份咧係有3件嘅。咁表面咧係一塊樹葉咁嘅造型嘅，仲印咗樹葉嗰啲紋路落去嘅。而側面嘅話咧就會有分咗3層啦，顏色比較白嗰層咧就比較明顯嘅椰汁啦。咁至於另外嗰2層咧顏色係紅一啲嘅，應該就係棗黃嘅成分會佔得比較多嘅。咁成個糕嘅質感咧係比較黐嘅，非常之黐嘅，咁黐嘅，好犀利㗎。咁有一定嘅厚度嘅，睇夠就開餐啦。咁大嚿糕，我睇唔黐牙啫喎。諗起我哋之前上海食嗰個咩黐筋黐筷子，咩都黐就唔黐牙，佢就係類似嗰種狀態，口感幾好喎，因為佢唔黐牙，所以係清爽嘅喎，但係唔會話過度 Q 彈嘅，就係嗰種即係軟糯，然之後有少少啫喱感嘅感覺啦。然之後棗黃味咧係比較香濃嘅，但係因為棗黃味太香濃，反而又感受唔到椰汁嘅味道喎。椰汁變咗好擺設咯，即係得個名有佢咯，你係食唔到有佢咯。但係棗香味幾好嘅，而且咧係會有少少漸變嘅。上面嗰層咧明顯係 feel 到冇咁濃嘅，下面嗰層咧係勁濃㗎。但係佢係完全混入到個糕咯，成個糕係嗰種好軟滑嘅咯，已經冇嗰種顆粒感嗰種咯。幾香，應該老人家會比較中意嘅味道咯。呢間餐廳下午茶時段咧係比較冷清嘅，就得4台客咋，咁大個場，得4台客。人均30幾蚊就可以食到呢個份量嘅下午茶，我覺得係幾抵下嘅，而且坐得比較舒服啊！佢呢出品咧有2款點心啊，仲要比較滿意添，所以性價比係好高㗎。咁呢間餐廳咧係比較冷清嘅，冷清咧就有個好處啦，坐得舒服啊，比較安靜啊。安靜咧有個好處啊，就係方便傾偈啊，好舒服㗎。雖然咧就唔值得話特登過嚟食嘅，但係咧就好值得你喺附近啲服裝批發城行攰咗啦，揾個涼爽嘅地方，好好地咁樣食翻個下午茶，呢度肯定會俾你到最好嘅享受啊！而且價格平啊，先圍到10蚊雞一款點心啫喎，人均30幾蚊，一共73蚊有找就可以埋單咯喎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
見啦，拜拜。